有少少似柔道嘅對打啦，呢種叫亂取，去訓練身體嘅感應啦，同埋嗰個力啦。大家用唔同嘅招式，小心啲啊，唔好跌咗落台啊！其實你睇到今時今日嘅巴西柔術咧，巴西柔術係一種比較開放一啲嘅武術，佢唔會話啊我嗰門武術淨係得100招咧，我就淨係練呢100招嘅啫。佢係會吸收好多其他唔同武術，例如摔跤啊、柔道啊。所以其實今時今日巴西柔術都已經糅合咗好多其他武術嘅招式落去㗎。佢哋不斷製造一啲喺後面一個裸絞呢個絞技招式，又係令到對方呼吸唔好而取勝嘅。大家俾掌聲！阿龍的神 ，OK。好啦，咪打多場先，打得興起。哇！你睇下凌空嘅，係咪有少少野獸嘅感覺咧？你會睇到佢哋練習，雖然係練習啦，都好盡力㗎，差唔多全身嘅感應同埋力量都會要用到。不斷咁樣去爭取一個有利壓制對方嘅位置啦。同埋有時速度都好緊要㗎啦，有時一啲突發性嘅奇招都可以製造到好好嘅效果。Justin 又想用三角絞啦，頭先示範過嗰招。完成到啦，睇嚟 Andy 要學。咁大家會睇到啦，佢哋練習嘅時候咧，係會着住一啲袍嘅，呢啲係好厚嘅，因為呢啲袍咧係增加咗雙方身體之間嗰一種嘅摩擦，咁啊令到佢逃出嚟咧其實係爛咗嘅，同埋。頭先大家見到有啲用衫袖嚟攔嚟嗰啲啦，咁但係多咗好多唔同嘅技術，因為多咗件袍，難度都高咗，所以件袍咧其實係用嚟訓練，亦都係訓練佢哋技術嘅一種工具。同埋大家睇到啲袍都好靚啦，係嘛？呢個五十字啊！哇！嗱，如果真打就可以抌佢落去㗎啦。不過佢哋而家練習啦，所以唔會做呢樣嘢啦。又係三角絞啦，好正。OK。咁其實因為件袍本身係好大作用啦。咁但係其實佢哋亦都會練一啲唔着呢件袍嘅，我哋叫 low key 嘅對打比賽方式嘅。咁不如試下除低件袍啊！咁大家就會啱啱睇到啦，嗰個速度係會更快，同埋變化會更加快嘅。哇！大家而家睇到佢哋啲肌肉係收埋一件袍啲肌肉嘅份量啊！OK， 示範先。咁因為冇着袍嘅關係咧，好多時多咗一啲好似西方式嘅摔跤嘅招式啦，融入咗落去，所謂 wrestling 係嘛？大家睇到啦，好快嘅，同頭先着袍比較起上嚟，呢個速度快好多，因為冇一件袍互相磨嘅時候，嗰個阻力啊，所以個速度快咗好多。大家俾掌聲。